即係土地會糾紛啊震啊，地震啊，呢個竟然係係啊，即係呢啲位啊，即係全部都有關於土嘅問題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咧中間咧係有個官軌啊，官軌即係代表是非官非啊，同埋佢咧會有咧一種咧係變動出嚟咧，會係又係關於父母事㗎。係啊，即係好多嘢都係關於我哋屋企最大嗰個話事咯。係咁大家唔使我講到咁白啦，自己意會下啦。係啊，因為大家都係講問世界大事啊嘛。係啊。師傅你講呢個地震呢樣嘢咧，依家都緊急咧，日本有一個地震。係啊，啱啱先知喎。喺青山縣嗰邊啊。係咪啊？睇到新聞啱啱啊！哇，咁真係好準喎。係啊，真係不可抗力嘅因素啊！大家多啲留意下地產呢方面嘅。我知道咧，美國嗰個 Elon Musk 佢都將自己手頭上啲房地產轉晒做一啲吉祥，因為佢就話地產嚟緊真係有少少影響嘅。咁所以我都覺得犀利喎！你睇晒世界大事喎，可能我有時都冇咁多資訊啊，係啊，大家留意啦。全世界都有土劫啊，咁啊。係啊。